好啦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咁我係張姑娘啦，嚟自香港公教婚姻輔導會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以一個錄影嘅方式咧嚟同大家講一個講座，叫做《性的疑惑》。好啦，咁咧同學而家已經係小學6年班啦，咁相信都已經開始咧進入咗青春期噶啦。咁喺青春期嘅時候咧，咁相信大家都留意到自己啦，或者身邊嘅同學啦，都喺身體上面咧都會已經有一啲嘅變化嘅。咁原來我哋喺青春期咧，除咗身體上面嘅變化咧，我哋心理上面咧都會有一啲變化嘅喎。咁我哋會開始對異性啦、對拍拖戀愛啦，同埋對性呢一樣嘢咧，都會覺得好好奇。咁原來咧咁樣係正常嘅喎。咁張姑娘就趁今日咧喺呢個講座入邊咧，就講解下一啲你哋心目中咧對於性嘅一啲疑惑嘅。好啦，咁我正式開始之前咧，就想同大家問一問大家咧對一啲事情嘅睇法嘅。咁首先就係乜嘢係拍拖咧？你哋覺得乜嘢係拍拖咧？點樣為之係拍拖咧？好啦，第二樣，乜嘢係結婚咧？嗱，為你嚟講，結婚係一件點樣嘅事咧？點樣為之結婚咧？好啦，第三樣嘢咯，就係性啦。啊，你知唔知性係咩嚟㗎？有冇聽人講過咧？你自己又覺得性咧係乜嘢一回事嚟嘅咧？好啦，咁張姑娘就想問下你啦。啊，其實你知唔知自己係喺邊度嚟㗎？係啦，你點解會嚟到呢個世界嘅咧？點解你會存在嘅咧？啊，你係透過啲乜嘢而嚟嘅咧？咁你細個嘅時候啊，有冇問過媽咪咧？啊，其實我係點樣嚟㗎？咁可能你媽咪就會話啦，啊，你係街邊執翻嚟㗎，或者係石頭爆出嚟㗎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你而家已經係小學6年班啦，就快升中學啦。你知道自己咧唔係石頭爆出嚟啦，亦都唔係喺街邊執翻嚟啦。咁你係究竟係點樣嚟到呢個世界嘅咧？係邊個創造嚟嘅咧？係天主啦。咦，咁天主創造你，佢係點樣創造你㗎？係咪喺天上面跌落嚟嘅咧？或者係地下面轉出嚟嘅咧？原來都唔係，天主咧係有個方法咧係創造你出嚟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要睇一睇聖經入邊咧，啊，天主都講咗一啲嘢嘅喎。咁啊，第一句就係咧，天主就話啦，啊，人單獨不好，我要給他做個與他相稱嘅助手。好啦，咁我要講一個聖經故事俾大家聽喎。啊，原來當時咧，天主創造咗呢個世界啦，啊，有山啦，有河流啦，有好多花草樹木啦，又創造咗好多動物啦。之後咧，佢就創造咗亞當啦。咁咧。當時咧，淨係得亞當嘅啫，未有厄娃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天主咧就俾咗第一個工作咧，亞當做咯喎。好啦，要做咩咧？就係要佢咧幫所有動物咧改名啊！呢個聖經入邊咧都有講到喎，就叫亞當咧為所有動物咧起名。好啦，咁當時咧原來一隻綿羊咧佢係未叫做綿羊嘅，咁所以咧亞當見到隻綿羊嘅時候就話：哦，呢隻咧就叫綿羊啦。咁天主就話好，咁佢就叫綿羊。跟住亞當咧就見到一隻鹿咯喎，咁佢就話呢隻咧就叫鹿啦。咁天主就話好，呢個就叫做鹿啦。於是者咧亞當咧就幫所有動物咧都改晒名啦。啊，不過喺呢個時候咧亞當咧就覺得好孤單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發現咧全部咧都係動物嚟嘅，冇一個人咧係好似佢咁樣咧係一個人喎。佢揾唔到咧喺動物入邊揾唔到一個咧可以幫佢手嘅助手喎。咁你諗下咯，你試下想象一下，呢個世界咧，淨係得你一個，係啦，冇其他人嘅，淨係得啲動物啦，淨係得啲花草樹木啦，吓得你自己一個人。咁你想搵人傾偈咧，又冇人同你傾偈喎。咁你想覺得咧有啲嘢咧唔知點做，想搵人商量咧，又冇人同你商量喎。咁你發現咧自己好多嘢做啦，啲嘢做唔切，又冇人幫你手喎。咁係咪好慘咧？咁就好似亞當咁，會覺得自己咧好孤單啦。咁於是咧，天主咧就趁亞當瞓着覺嘅時候咧，就喺佢身入邊咧攞咗一條肋骨出嚟，就整創造咗另一個人，就係厄娃，係一個女人嚟嘅。啊，咁亞當咧一起身見到厄娃咯，就發現哇，真係好啦，我咧而家咧揾到一個咧同我一樣都係人嚟嘅。
咁咧呢一個人咧就係厄娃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又睇一睇翻呢個聖經咯喎。第二行，天主咧就話啦，為此人應該離開自己嘅父母，依附自己嘅妻子，二人成為一體。然後天主咧就祝福佢哋咯喎，就話你哋要生育繁殖，充滿大地，治理大地，管理海中嘅魚、天空嘅飛鳥同埋各地上爬行嘅生物喎。好啦，哇！原來咧，天主俾男女咧第一個任務咧，就係生育繁殖。生育繁殖嘅意思咧，即係話生 BB 咁解喎。好啦，咁天主就話啊，我創造咗男女啦，我想佢哋咧可以生育繁殖嘅，咁都要揾一個方法咧，俾佢哋可以生育繁殖先得。咁天主就諗，就透過一個叫做性嘅呢一個方法啦。嗱，原來咧性咧就係可以咧幫我哋咧帶嚟咧一啲新生命嘅，可以幫我哋咧男同女咧經過一個性嘅結合咧，可以創造一個生命嘅喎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冇男女嘅話咧，就冇男女嘅性結合啦，冇男女嘅性結合咧，咁人類嘅生命咧就唔可以延續噶啦。咁所以我哋睇到咧係天主嘅計劃下咧，我哋有男同女啦，有男同女嘅性結合啦，呢個咧都係天主嘅計劃，係愛嘅循環嚟嘅。咁啊，好似你哋爸爸媽媽咁樣啦，佢哋拍拖啦，拍咗拖一段時間之後咯喎，咁佢哋因為愛咧而結婚啦。好啦，咁佢結咗婚之後咧，佢哋會有男女嘅性結合啦，就會帶嚟新生命啦，即係你啦，同埋你嘅兄弟姊妹，如果有嘅話。好啦，咁你哋咧就會慢慢長大啦。你哋長大之後咧，亦都會揾到你哋中意嘅人咧拍拖啦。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哋都會因為愛咧而結婚嘅。好啦，咁你哋結婚之後咧，亦都會有男女嘅性結合，又會創造新生命，將新生命帶嚟呢個世界嘅喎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愛嘅循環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成個世界咧由亞當厄娃咁樣一代傳一代，一代傳一代咁樣咧傳到落嚟，我哋而家呢一代喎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話啊，可能你會問，而家你咁多個國家咁多人，咁究竟亞當厄娃佢係幾多年前嘅人啦？佢哋幾多代之前㗎？嗱，呢個咧我哋真係冇辦法知道，只有天主知道嘅啫。啊，總之咧就係好耐好耐之前啦。咁咧就係一代傳一代，一代傳一代咁傳到我哋而家呢一代嘅。咁雖然話啊，經歷咗咁多年啦，但係咧天主對我哋嘅呢一個嘅俾我哋嘅呢一個任務咧，其實都係仍然存在嘅，就係希望我哋可以生育繁殖啦。咁你話係咪我一定要生育繁殖，一定要生 BB 啊？係咪我一定要結婚啊？咁唔係嘅，都有啲人咧，佢哋真係唔結婚唔生 BB 嘅，就好似神父修女咁樣。不過我哋大部分人咧都係會選擇結婚嘅。所以我哋會睇到咧，男同女嘅性結合咧，係可以幫我哋咧建立家庭、傳宗接代嘅喎。咁所以我哋就會見到，哇，原來性呢一樣嘢咧係咁重要嘅。你試想下，如果你嘅爸爸媽媽係冇一個性嘅結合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就唔會存在喺呢個世界噶咯喎。嗱，咁你再諗下，如果你嘅爺爺嫲嫲佢冇做一個性嘅結合嘅話咧，咁你個爸爸係唔會存在嘅喎。而如果你個爸爸唔存在咧，咁你都唔會存在喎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就會見到，原來性呢一樣嘢咧係咁重要嘅。咁我哋睇下咧，如果我哋將性呢一個字拆開做兩邊，係邊兩邊咧？冇錯啦，就係個心字同埋個生字啦。好啦，個心字代表啲乜嘢咧？首先個心字咧就係代表男女之間咧必須要係相愛嘅喎，係啦，我哋必須係要相愛咧，先係會同對方咧有一個性嘅結合嘅。好啦，咁另一方面咧，原來個心字咧其實都係代表咧開心嘅，即係話咧性咧其實係會帶嚟開心嘅。不過我哋要知道咧，性最重要嘅意義同埋目的咧並唔係帶嚟開心，佢最重要嘅意義同埋目的咧，始終都係咧生育繁殖。只不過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哋會感到開心嘅啫。嗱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唔會為咗開心咧而去有一個性嘅結合嘅，因為咧性咧佢本身唔係一種娛樂嚟嘅，性咧係可以幫我哋咧去創造生命㗎喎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睇一段短片啦。咁呢個短片咧，就係我哋會睇下咧，喺一個男同女嘅性結合
嘅情況下咧，男仔嘅精子同女仔嘅卵子咧結合啦，然之後咧形成一個新生命啦，喺媽媽肚入邊咧嗰個 BB 慢慢成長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嗱，咁喺個短片入邊咧，一開始大家會見到一個好似一個波咁樣嘅咧，嗰個就係女仔嘅卵子嚟嘅。然後咧，你會見到咧一啲游嚟游去，好似蝌蚪咁樣嘅咧，就係男仔嘅精子啦。咁我哋會見到咧，第一個精子咧會同呢個卵子結合啦，然之後嗰個過程咧，大家都會睇得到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短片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個短片翻返嚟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男仔精子同埋女仔嘅卵子結合之後，成為一個新生命啦，喺媽媽個肚入邊一個慢慢成長嘅過程，大概咧係9個月嘅時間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咧，其實媽媽抬住我哋9個月啦，然之後生我哋出嚟咧，係付出咗好多啦，都好辛苦啦，係咪？嗱，你哋而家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哋咧孭住一個籃球喺自己嗰個肚度，然之後咧落到去樓下啦，圍住學校行10個圈。你覺得辛唔辛苦咧？一定係好辛苦啦，特別係如果係夏天咧咁熱咧，一定會出晒汗，係咪？咁啊，媽媽咧原來有好幾個月咧都係咁樣帶住個肚咧咁樣去馱住你嘅喎。又要去翻工啦，又要去搭車要同人逼啦，係咪？又要行上行落樓梯啦，瞓覺咧打側瞓又唔舒服，打直瞓又唔舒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見到。媽媽其實真係好辛苦嘅，咁生咗你出嚟之後咧，仲要照顧你啦，要湊你啦，嗱你哋而家大咗咧，仲要栽培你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會見到媽媽咧係花咗好多時間啊，好多心血啊，好多精神咧喺你身上嘅。咁原來咧，媽咪咧其實都係喺度完成緊咧天主俾佢嘅呢一個嘅任務，就係咧生育繁殖，唔單止係生你出嚟嘅，仲要去照顧你，去栽培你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喺短片見到啦，男仔精子同埋女仔嘅卵子咧結合之後咧就會形成一個新生命喎。咁但係咧，原來我哋男仔女仔咧細個嘅時候，大概10歲之前咧，我哋係未識得去製造精子，亦都未識得去排出卵子嘅喎。而係大概去到我哋青春期開始啦，女仔大概係9歲10歲啦，男仔大概係可能係11歲12歲開始咧進入青春期開始，男仔咧就會開始個身體識得製造精子啦。女仔嗰個身體咧，亦都識得排出卵子啦。嗱，咁男仔咧開始咧會排出會識得製造精子啦。咁佢會開始咧有夢遺喎。原來咧個身體入邊有過多嘅精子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身體咧會識得咧用自己嘅方法咧去排出過多嘅精子嘅。咁所以你唔好覺得哇我有夢遺係唔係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，或者覺得好污糟啊？嗱，唔係嘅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正常嘅生理現象嚟嘅。當你發現自己咧有夢遺嘅時候，即係話咧你係開始有一個生育嘅能力，天主係準備緊你咧將來係可以生兒育女噶咯喎。咁另一方面，女仔咧會開始有月經啦。其實月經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話原來我哋咧大概每一個月咧，女仔嘅身體入邊咧都會排出一粒卵子嘅。咁如果咧呢個卵子係有一個同男仔性結合嘅情況下咧，遇到精子咧，咁佢哋結合咗就會形成一個新生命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咧卵子並冇遇到精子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佢就唔會形成一個新生命啦。咁過咗一段時間咧，佢就會發現啊，我冇用咯喎。咁佢就會隨住咧佢子宮入邊嘅一啲嘅血液嘅組織咧會排出體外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月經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就係話，當我哋青春期嘅時候，男仔開始製造精子，女仔開始識得排出卵子咧，即係話天主咧係慢慢咁樣準備緊我哋將來大個之後咧，係可以有一個生育嘅能力，可以咧生育繁殖咯喎。好啦，咁精子同埋卵子結合之後，喺男仔定係女仔嘅身體入邊成長呢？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喺女仔嘅身體入邊成長啦。咁所以我哋都係透過女仔啦，透過媽媽咧嚟到呢個世界嘅。係啦，咁咧所以咧女仔嘅身體咧有一個好獨特嘅地方，我哋有一個咧生殖器官咧係叫做子宮。係啦，呢個地方咧男仔冇㗎喎。咁呢一個子宮咧就係孕育生命嘅地方。咁所以咧，哇！我哋女仔咧好犀利喎，天主俾我哋一個咧好尊貴嘅身份啦，好尊貴嘅一個任務啦。我哋可以咧有一個新生命咧喺我哋個身體入邊咧慢慢成長啦，我哋可以孕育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女仔嗰個身體咧非常之寶貴，我哋一定要咧好好咁樣保護自己喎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一個活動嘅。咁而家老師會派一張工作紙俾大家啦，呢張工作紙咧就叫做健康關係嘅階梯。咁即係話我哋咧，如果要建立一個健康嘅男女關係咧，原來咧係有唔同嘅階段嘅喎。呢度我哋會見到有7個階梯，即係話咧有7個階段。咁即係邊7個階段啊？嗱，而家熒幕上面咧有7組字嘅，就係婚姻承諾啦、傾談、成為男女朋友、分享相處、深入了解、性同埋做朋友呢7個階段嘅。咁而家我就想請你哋咧，將呢7個階段咧排翻一個次序。你認為邊一個係第一階段，邊一個係第二階段呢？舉個例子，如果你覺得咧，認識嘅第一步咧係分享相處，嗱，我呢個係例子嚟嘅啫嚇。如果你覺得咧第一步係分享相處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個工作紙嘅第一層，亦即係最底嗰層咧，寫上分享相處喎。好啦，咁你認為第二個階段係乜嘢咧？譬如你覺得第二個階段就係婚姻承諾啦，咁你就上升一級，喺第二級，即係由下面數上嚟第二級咧，寫上婚姻承諾，咁一路升上去，升到去最高嗰級第7級，你認為最後嘅階段係啲乜嘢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就請你哋咧都想請你哋可以認真啲咁樣去諗一諗啦。咁所以張姑娘就俾2分鐘時間你咧，去慢慢做呢個工作紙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翻嚟咧對下答案咯喎。好啦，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傾談，第二階段咧係做朋友，第三階段分享相處，第四階段成為男女朋友，第五階段深入了解，第六階段婚姻承諾，第七階段係性嘅。係啦，有冇同學係啱晒嘅咧？嗱，有啲同學可能就會話：咦，我唔係應該做咗朋友先傾談嘅咩？咁就唔係嘅，我哋係傾談咗先嘅，傾咗偈先，然之後先至做朋友。因為做朋友咧係深入啲噶咯喎，因為我哋傾談咧唔一定係朋友嚟噶嘛。譬如我哋喺街上面咧，可能我哋問路啦，我哋都會同一個陌生人去傾談嘅，但係我哋唔係朋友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傾談咗之後咧，先至做朋友嘅。好啦，做朋友之後就會有啲分享相處啦，分享啲乜嘢啊？分享我哋嘅生活日常啦，我哋嘅開心唔開心啦，對事情嘅睇法啦，等等。好啦，之後咧原來大家都中意對方喎，咁我哋可以成為男女朋友啦。成為咗男女朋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深入了解啦。因為我哋做咗男女朋友之後咧，我哋會多咗好多兩個人嘅相處啦，我哋會更加了解對方嘅唔同嘅喜好啊。佢嘅優點缺點啊，佢嘅生活習慣啊，等等等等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更加深入了解對方，睇下對方咧會唔會係一個我合適嘅結婚對象啦。如果都合適喎，我哋就可以咧同對方有一個婚姻嘅承諾，進入婚姻階段啦。咁之後咧先至會有性呢一樣嘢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好重要。性咧一定係放喺婚姻之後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頭先講咗，性係會帶嚟啲乜嘢㗎？係會帶嚟新生命嘅。咁所以咧，性咧係幫我哋去建立家庭，去傳宗接代，而唔係咧一個娛樂，唔係我哋咧喺結婚之前咧就可以去試、可以去做、可以去感受嘅嘢嚟嘅。咁可能你會話唔係喎，依家我見到咧啲電視劇啊、電影啊。嗰啲男女主角都未結婚㗎，咁佢哋都好似有啲好多好親密嘅行為啊，甚至係有性啊呢一樣嘢咁。咁呢一啲嘅做法咧，就讓我哋覺得咧，好似性係好隨便啦，冇乜所謂啦，係一種娛樂啦。嗱，其實唔係嘅，喺天主嘅創造、天主嘅設計入邊咧，性咧係幫助我哋咧去建立家庭、去傳宗接代，而唔係一個娛樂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性咧係一定要放喺婚姻之後嘅。好啦，咁大家我哋會留意到啦，由第一階段至到第六階段咧，其實我哋都係需要時間去建立嘅。我哋要慢慢去認識對方啦，同對方有多啲嘅溝通啦，然後再慢慢去深入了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真係好了解呢一個人啦，我哋先會咧同對方咧因為愛咧而進入一個婚姻嘅關係。之後我哋先至會有性呢一樣嘢嘅。好啦，原來咧天主俾我哋男女咧一個咁重要嘅使命，將來我哋結咗婚之後咧，係可以用我哋嘅男同女嘅一個性嘅結合啦，可以創造生命，將新生命帶嚟呢個世界啦。咁所以我哋見到，哇，我哋個身體咧非常之寶貴，一定要咧好好保護。除咗好好保護自己嘅身體之外咧，我哋都要咧尊重別人嘅身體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同異性交往，我哋又需要注意啲乜嘢咧？首先，我哋要保持適當嘅身體距離啦。好啦，咁原來咧，我哋咧，係同異性相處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啲地方係可以掂，有啲地方咧係唔可以掂嘅喎。首先，手、膊頭同埋頭咧，都係我哋朋友之間咧係可以掂嘅地方嚟嘅。可能拍下佢啦，嗌下佢啊咁樣啦。咁嗱，拍下佢係冇問題嘅喎，但係攬下佢得唔得咧？攬佢個膊頭得唔得咧？咁就唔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去到頸啦、腰啦、肚臍啊、大髀啊呢啲位置咧，嗱已經係一啲咧好敏感嘅地方嚟噶啦。我哋咧係唔可以掂嘅。嗱，你就可能會話：咦，我男仔唔可以掂女仔啫，我男仔掂男仔得唔得啊？我掂下隔離嗰個男仔嗰個肚臍得唔得啊？嗱，咁樣都係唔得噶喎，係啦，男仔唔可以掂女仔，女仔唔可以掂男仔，男仔之間、女仔之間咧都係唔可以掂呢啲地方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係最重要噶啦，大家一定要非常之注意紅色三角形嘅地方，係我哋咧非常之私人嘅部位嚟嘅，胸部啦、性器官啦、臀部啦。嗱，性器官咧即係話我哋內褲會遮住嘅地方，我哋個性器官咧就喺嗰個地方入邊嘅，係啦，咁咧。
性器官咧係我哋將來結咗婚之後，同我哋嘅另一半咧發生性行為，有一個性結合嘅一個地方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地方咧同我哋嘅生育同生命係有關，係天主創造咧俾我哋一個咧好重要嘅地方，並唔係可以咧有人隨便掂、隨便摸嘅喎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喺男仔女仔之間當然唔可以掂、唔可以摸啦。男仔同男仔之間、女仔同女仔之間咧都係唔可以嘅。嗱，另一方面。即使係好親嘅人，即係話你嘅爸爸媽媽啊，平時照顧你嘅人啊，又或者係老師啊，佢哋都係唔可以掂嘅喎。任何人都係絕對唔可以掂咧。而家你見到咧紅色三角形嘅呢一啲非常之私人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話啦，男仔同女仔之間嘅相處咧，一定要互相尊重，保持咧一個適當嘅身體距離。好啦，咁咧今日我哋嘅講座咧，其實就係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總結一下，我哋今日講過啲乜嘢？嗱，我哋講過咧，性咧係天主俾我哋一個咧可以創造生命，將生命帶到嚟呢個世界嘅一個方法嚟嘅。係啦，咁咧，我哋由青春期開始咧，會開始對性呢一樣嘢好奇咧，係好正常嘅喎。不過咧，我哋呢個好奇心咧係要控制嘅，唔係隨便試、隨便做嘅，必須係要去到咧，我哋結咗婚之後，我哋先至做嘅。因為性呢一樣嘢咧，係幫助我哋組織家庭啦，幫助我哋去生兒育女嘅一件事嚟嘅。而男女之間咧，我哋嘅相處咧，必須要係互相尊重啦，保持一個適當嘅身體距離。知道咧，有好多地方咧，我哋其實都係唔可以掂㗎喎，特別係一啲好私人嘅地方咧，我哋係絕對唔可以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呢個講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